係咯，到攞啲擒老網咯。農村佬呢家住到屈質就屈質啲噶，但係衞生要搞好個。一晚大家兩幾檔，睇到個屋頂嗰度擒老網，就知道你樣懶咧，有份妹就咪揀嚟嘅喎。係㗎，好多後生仔都揾老婆嚟㗎。係咯，師傅。哎，你睇下咧，人都會齊咧，阿兩二仔幾時會啊？聽晚今日入會咯，我早就喊佢哋會啦，會做啲明明淨啲嘢好過年㗎。唐師傅，我見到豬八戒啦、孫悟空都大路都係會咧。係啊，等等，我哋開單車去幫我哋姐姐行李啊。嗯。有恨死的，哎呀，連拉路唔做上去我咩嚟啊？妹妹啊！八戒，師傅，我喺廣東邊行會到佢哋。我望馬仔呢，師傅，馬仔不能難聽我。師傅，這兩個懶我。師傅，唔知係妖精嘛喎？你嚟個妖嘛妖精，嗰啲環境有隻妖精蚊都嘛錯嘞喎。呀，師傅，師傅回到哪未？誒係，唔肯。師傅，大師兄，順哥，望到我安一下嘅會個，我睇今年個屬雞難得下落喎。師傅，咁你話個，師傅我都冇使嘢，我翻跟到揾會啦個，揀到我案子。話晒講咁多啦，有錢買錢，回家過年啦。唔好唔俾你出去見到好多世面啦。冇揀乜嘢，你兩個頭先我係帶你去搶廠啊。好啊。